委員會其實而家非常之尷尬，一方面咧佢又話要喺呢個委員會會議，即係開完會之後咧，佢先至做呢個報告。佢哋咧要先研究咧後決定。咁但係咧，如果真真正正深入嘅研究嘅話咧，我相信一兩個月係做唔到嘅。如果要做一個深入詳細研究咧，應該需要更多嘅時間。但係係咪停止今年嘅小三嘅 TSA？ 呢個決定應該係盡早決定，所以咧教協同埋咧係好多家長嘅代表咧，都有一個好明確嘅建議，就係教育局應該從速就住暫停今年嘅小三 TSA 咧做出決定，停止咗佢先，然之後換取長嘅時間，等到呢個委員會或者成立一個新嘅委員會去詳細咁樣去檢討呢個 TSA。 咁嘅話咧，用呢個取消你嘅換取更多嘅時間咧，先至一個正常合理嘅做法。而家仲係唔叫暫停嘅話咧，今次就想聖誕假裏頭有啲學校咧會暫時咧係減少咗或者取消咗佢哋操練，佢翻翻嚟嗰個誘因壓力仍然喺度，佢哋都一樣咧係會做翻。咁所以咧，學校同埋家長嗰個衝突咧會繼續持續落去。 而你越遲去叫停嘅話咧，學生所受嘅嗰種操練嘅支付咧，同埋對課程嗰個即係異化嗰個效果咧，其實都會持續落去。局方而家唔會聽唔到家長嘅聲音，唔會聽唔到教師嘅聲音，唔會唔知道咧委員嘅意見。咁其實佢做等乜嘢咧？